係嘅，佢講得啱嘅，所以我就覺得做 stand up 一定要做自己。我亦都同啲隊友講，做 stand up 一定要講自己故仔。亦都咁講啊，黃子華你想抄就抄到㗎，你估？黃子華啲 get 好難㗎，因為咧佢講咩嘅咧？佢講政治㗎喎，佢講粗口㗎喎，佢講情色，即係唔係色情啦，嗰啲嘢咧轉少少咧就唔同㗎嚇，色情與情色係唔同。例如咧質素咧變素質係唔同啊嘛，係嘛？私隱變隱私，大家媽咪喺度啦，兄弟變弟兄都唔同啦，係咪？但係你話喂好難咩？我老豆都成日講啦。講呢3樣嘢，笑到樓下街坊福利會啲師奶夾夾聲啦。我話唔難，講咗唔出事嗰下難啊嘛，係嘛？如果出咗事，喂好開心啊大家！我最後呢次講嘅無謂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 Day One 咧已經有一個規則，就係我哋3不講。第一，我哋唔講政治啦，我哋唔講色情啦，我哋亦都唔講粗口，雖然我平時好爛口，我哋係唔講呢樣嘢。大家俾我拍掌啊！咁你話喂唔講呢啲嘢講咩啊你？我哋咧就係講 personal story 啦，即係講頭先我哋講嗰啲嘢啦。咁你話有乜咁好笑啫？你估你係邊個啊？你係謝霆鋒啊？你係鄧振邦嘛？我係鄧振邦喎。啲人咧冇你咁厚道嘅，唔講名嘅，佢淨係話呢個冇頭髮嘅中年阿叔咁樣。咁我話嗱，鄧振邦係啱嘅，冇頭髮都啱嘅，中年大叔都啱嘅。但係咧，你話真係咪唔得咧？我哋亦都唔係，因為我覺得其實有陣時講下古仔咧，其實觸動人心係最重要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唔使一定要好笑 ，OK？ 就係因為咁咯，報應嚟啊！我就嚟咗好多唔係好好笑嘅朋友咯。